早晨，早晨，我係永和興 SY 亮啊，今日帶大家嚟睇下我哋嘅新嘅展示廳啊，我帶你嚟睇睇。呢個係我嘅其中一間嘅示範廳，位於松進花園。現在我帶你哋去另外一間嘅新嘅博大呢示範廳。呢個直行左手邊呢度就係觀音洞咯。咁我哋咧直行喺個紅綠燈轉右邊啦。呢度就係灣仔市啲博大呢翠林城嘅入口。行上少少右手邊呢，就係心齋讀中啦。之後呢，我哋就繼續向前行，到咗繞包轉9點鐘方向，左邊路口轉入去，再轉右，左邊沙瓦啲泰國餐廳轉左邊直行，之後我哋嘅展示廳就喺石油啲燒鴨店對面啫。歡迎嚟到我哋永和興新嘅展示廳，我哋有現代化嘅神台啊、天神屋啊、祖先牌啊。嗱，我哋仲有埋啲金紙啦，金紙大金細金都有，仲有啲拜拿督啊，嗰啲發財嘢啦，冇少嘅啲發財嘢啊，仲有啲大細香、粗香、大香乜都有嘅，香燭乜都齊嚇。如果你講到咁樣嘅就唔明白、唔清楚我哋喺邊度，就留言，我哋發個 location 俾你哋。